死仔啊！阿銀，我叫你洗米啫，唔使咬牙切齒插足半個鐘頭啊！嗰啲咪用粗口鬧過你，定係同你殺父之仇啊？就算係啊，一刀咪插死佢咯，唔使阻住地球轉啦！我練下功啫，老闆。哦，練功啫係嘛？咁搵我嚟練啦，插我啊，插我一笨！講清楚你有冇病先？你個死仔！喂，啲咩嚟噶？豉椒牛河你叫我啊叫豉椒牛河兜亂啊！換個俾你啊！唔使，等我處理。喂，有冇搞錯？用手嚟兜，唔好勞氣，佢生啊嘛，好糟啊！忙中有錯嘅啫。牛河兜亂即兜，係咯，我用手嚟兜至得噶。慢慢食啊！你係咪搞破壞啊？喺啲客面前係咁兜，係咁兜，你有冇道德噶？逢親呢啲嘢啊，梗係唔會出面做噶嘛，點可以俾客見到噶？